will no trace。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中大嘅校園。中大樹木計劃咧喺2004年啊，由阿胡秀英教授發起嘅。咁中大嘅樹木計劃喺最近2年舉辦過啲咩活動呢？我哋做過12次嘅樹木導賞，仲有咧呢個我哋嘅樹木數據庫啦，各個書院嘅地圖啦，又包括中大本部嘅地圖啦，崇基書院嘅樹木地圖啦，新亞書院嘅樹木地圖，聯合書院同埋逸夫書院嘅。我哋睇到咁多特徵之後，究竟呢棵係咩嘅植物啊？根據我哋而家標本室裏面嘅標本，同埋咧你頭先採翻嚟嘅標本比較過佢哋嘅特徵之後，佢哋係非常相似嘅。咁所以咧，相信應該係同一個品種，都係秀英竹啦。喺中文大學揾到啊？同阿胡教授有咩關係啊？要問。秀英竹顧名思義咧，就係用胡秀英教授嘅名去命名嘅。咁其實係阿畢培希教授啦。同埋另外有幾位華南植物研究所嘅教授，咁佢哋咧都係胡秀英老師嘅學生。咁呢一班學生咧就喺馬料水附近發現咗呢個新嘅品種，咁就決定咧用佢哋恩師嘅名去命名呢個新嘅品種，就叫做秀英竹啦。中文大學有130幾公頃嘅面積，而裏頭咧就有成7-8成咧都係被樹木所覆蓋嘅。譬如好似呢度2棵鳳凰木咁啦，就好似我哋前面呢棵。咁你見到大家見到呢度有個樹窿喺度啦，咁但係經我哋揾個外國嘅專家嚟睇過啦，覺得個問題都唔大嘅。我哋要定期去 check 住佢咯，究竟有冇再惡化跡象啦。入咗中大之後咧，就學校一路俾咗好多機會我哋去讀呢個樹藝課程嘅，學到啲嘢咧喺工作上邊咧就好幫到我哋自己嘅。即係檢查啲樹木有病啊，或者有蟲害啊，即係我哋都好唔開心嘅。修樹咧係有種危險性嘅，就自己有陣時都唔知道。但係喺中文大學咧上過堂之後咧，就知道嗰種危險可以避免得到嘅。都引入一啲高科技嘅儀器去進行檢查棵樹啊，或者係進行啲評估啊，例如Arbotop 啊、Resistograph 啊。近幾年咧，香港人對樹木嘅保育咧，好似好注重咁樣。其實喺中大咧，創校至而家咧，一路咧，我哋都好注重樹木嘅保育嘅。希文，你有冇留意到我手度揸住一紮草？咁普通啲草有咩特別啊？嗱，呢啲草咧，雖然睇嚟咧好似好普通，但係咧草咧對我哋人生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。係啦，因為咧草咧係包括咗我哋日常生活嘅衣食住行中嘅好多嘅植物。廣義嘅草咧就包括晒所有禾本科入邊嘅一切植物。禾本科咧就包括咗竹亞科同埋禾亞科。實際上喺任何一個地方嚟講咧，就唔會話有個所謂偏向邊一種嘅，係3個方法我哋都用嘅。即係任何一個 site，任何一個地方一定會係有啲樹木，我哋一定盡量保留嘅。有啲樹木係可能需要移植嘅，咁亦都有一部分嘅樹木咧係需要移除嘅。任何一個 site 都有一個咁樣嘅分開呢3個步驟嘅。只不過呢3個步驟咧，我哋係分開咗先後嘅次序嘅，先去盡量保留先，然之後直至談到係移植，移植都唔得啦，咁我哋只係需要移除嘅。中大咧其實就每一個書院嘅校園都有特色嘅，都有做園藝嘅。咁嗰啲地方其實好好行嘅，譬如話你喺未圓湖個個都知嘅，即係出咗名好行㗎啦。咁但係一路行上去小橋流水啊、京神學樓啊，上去呢個中藥園啊，甚至行去呢個接駁翻嚟嗰個莊夫屯後邊嗰個校友園啊，嗰啲地方都係好好行。中大一向嘅建築物咧，都係俾人一個樸實嘅
感覺嘅就係話石屎批盪為主嘅。將來仲可能會多一啲綠化嘅，可能就係話牽涉到綠色天台嘅，或者係垂直綠化嘅一啲項目。咁呢啲我哋希望即使係人工嘅加建改造，都希望咧係配合返我哋中大嘅地勢啊、自然環境咧，去將中大咧係變成一個更加綠、更加環保嘅一個校園。